咁多位同學大家好啊！呢段 video 咧，其實想講解下咧，你哋嚟緊嗰個 group project，即係2至3名一組去解釋一條題目嘅 group project 咧，究竟個要求係點樣嘅？咁大家咧整完呢一個 PowerPoint 之後咧，咁咧大家就可以即係揾一位同學啦，或者幾位一齊講都得嘅。咁就用 Google Meet 又或者係用部 iPad 裏邊嘅錄影功能咧，咁啊個錄影功能咧呢度就已經有㗎啦，見唔見到嗰粒圓點？咁你撳咗佢其實已經錄得到㗎。咁就錄影翻講解翻究竟呢條題目你哋嘅分析係啲咩咧？好嗱，咁我俾個例子大家啦。咁呢條題目咧就係2025年第8條嘅分析嚟嘅，係啦。咁未完整嘅，因為咧仲有部分嘅我冇 upload 上去咁樣。咁大家咧就可以即係喺你哋做嗰條題目度咧繼續再即係去即係處理你揀咗嗰條題目啦。咁大家千祈唔好揀呢條啦，即係已經解釋咗啦。因為好咁樣咁就條題目咧嘅部分呢個部分咧就係問緊 enthalpy change 啦。咁其實第一條咧就係問呢一個 meaning of 個 standard enthalpy change of formation 啦。咁我 highlight 咗間低咗呢一個 H2O2 liquid 嘅原因咧，就因為呢個字非常緊要啊。咁因為咧有好多嘅考生咧就淨係背咗呢一個嘅，即係背咗啲定義落去咧，其實冇講清楚其實係 H2O2 呢一個㗎。OK 係啦。好咁，然之後咧就睇下先。然之後咧呢一度咧就係咁啊，正確答案就係咁啦。咁要包括嘅嘢就係 enthalpy change when 1 mole 嘅 H2O2 liquid 啦，from 佢哋嘅 constituent elements 啦，H2 嘅 gaseous state 同埋 O2 嘅 gaseous state 啦，in their standard states under standard conditions 係啦。咁有大部分嘅考生咧，其實係答唔到㗎，基本上即係只有1/4啊，25% 嘅同學答到啫。咁佢哋常犯嘅錯誤係啲咩咧？其實咧佢就錯在一樣嘢就係咧，其實有好多同學咧就有唔少嘅即係一啲 missing 嘅嘢啦，包括呢一個即係1 mole of 呢一個嘅 H2O2 啦。咁有唔少嘅學生咧，亦都係忘記咗咧寫呢一個嘅，其實呢個都係㗎。忘記咗寫呢一個嘅 standard conditions 啦。咁當然咧，佢係最好係寫 standard condition 嘅。但係呢一度咧，佢就有個 gas 同埋個 gas 喺度咧，其實佢都某程度上噏到㗎啦。但係最好就係寫翻 standard states 係啦 ，standard states 呢個字係啦，standard condition 佢有嘅係啦，room temperature 呢一度1個 atm 咁佢哋就係主要漏咗1 mole of 呢一個 H2O2 嘅啫，係啦。咁去到第2 part 啦，咁解釋點解呢一個嘅 enthalpy change 咧 of H2O2 唔能夠 directly determined by experiment 啊。咁其實主要原因其實都係不外乎幾個嘅啫。reaction 太過激烈啦 ，reaction too vigorous, too violent， 令到實驗上 practically not safe to perform。咁但係另外一個最主要嘅情況咧，就係因為佢有好多 side reaction 產生好多 side products 啊，係啦咁樣嘅。咁其實呢度咧都係一個 side product 嘅情況出現，係啦。咁佢嘅正確答案咧就係想我哋答得到咧 water is formed。但係嗱個問題就係嚟啦，有好多考生咧就就咁齋答咗。冇辦法 directly react with O2 啦，佢 difficult to react to form H2O2 directly 啦，係啦，或者甚至乎有啲考生咧答咗 side reaction is performed 或者 side product is formed， 但係佢冇講到明呢個 H2O2 呢一個字，搞到咧就好多嘅同學咧冇辦法，即係好多嘅考生咧冇辦法俾到個正確嘅答案啊，係啦，所以只有1/3識得答即係。water is formed 啫，咁所以咧，即係個啟示就係、其實你要講到好清楚，究竟佢會形成啲乜嘢，就好似筆記裏邊咁樣咧，CO2 啊，即係會形 C 加 O2 變成 CO2 啊，CA 再加 O2 就變成 CaO 啊，咁清楚講清楚晒，有咩 side product 先得嘅。好，去到最後一題啦，條題目咧就講解咗咧，就要求咧就要寫究竟有啲乜嘢 covalent bond broken 啦，有啲咩 covalent bonds form 嘅。咁除此之外咧，就係嗰個 corresponding number 啦。
咁你可能見到個規律就係、有晒啲 number 嘅喎，除咗個 bond 之外，個 bond 要寫得啱啦。呢啲係高危位啦，O double bond 嚇高危位有機會寫錯啦，係啦。咁所以咧去到考試嘅時候咧，啲考生究竟搞啲咩咧？嗱佢就話啦，只有1/3之一嘅同學咧正確寫出邊個種類同埋邊個嘅bonding 有幾多數量嘅 bonding。大部分考生啊，即係只係提供咗呢一個 bond broken 同埋 bond forming。without mentioning 冇 mention 到嗰個 corresponding number， 因為咧其實以前 DSE 咧係冇出過咁樣嘅題目㗎，大家都唔係好習慣啊，所以咧你一睇到題目認清要答啲乜，其實你就係25% 以上嘅人啊，係啦，咁咧就係只係提供咗即係邊一個 bond form 啫，冇提 number of bond， 係啦咁樣，即係有好多都係咁啦，淨係答咗呢個，就算冇答過數字咧，其實佢全部 assume 晒1㗎啦。咁所以呢一個就會錯咗，就變咗2啦，應該係2嘅正確，唔係1嘅。sorry 講錯咗，呢一個先係2 ，OH 嗰個先係2，咁就錯咗㗎啦。係啦，咁有啲同學啦就答啱咗啦，但係咧即係佢就調轉咗啊，係有啲調轉咗就係唔係調轉咗 sorry，係嗰個 OO 嘅 bond 咧，佢以為喺呢一個 H2O2 咧嘅 bond 咧係一個 OO double bond， 但係查實係 OO single bond 嚟㗎，因為喺 H2O2 裏邊咧，佢要形成2個 covalent bond， 另外個 covalent bond 就係形成個 OH bond 啦。咁啊，希望大家就可以跟住呢一個嘅規律咧，就可以解釋下你所選擇嘅題目啦。記住選擇嘅題目咧，就係符合翻我哋喺個 form test 裏邊嗰個 coverage 啦，就即係21、22課啦，27課啦，28至32啦，33至35嘅。